我哋一齊通過短視頻學廣東話。我哋一齊坐1個鐘嘅火車去法國嘅梅斯一日遊。食完早餐之後，第一站係歷史博物館，入面好大，建議大家預留2個半鐘。跟住去咗教堂，接落嚟去咗一系列嘅聖誕市集，最後去咗一個睇聖誕燈嘅地方。我好推薦，好靚，係免費嘅，不過要排隊，大概等咗15分鐘。保安要檢查每個人嘅袋，我反而唔推薦摩天輪。我覺得盧森堡嘅摩天輪睇到嘅景靚啲。今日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見。